哇，十分有台山味啊！呢啲菜，冇一個淡水愛好者可以拒絕到4月份嘅黃鱔飯。呢個台山人擺酒係必有嘅一個菜啊！呢種畫面我稱佢為4月份嘅 Happy Hour。朋友們，呢個時候咧係食黃鱔最好嘅時候。今日咧入村揾咗間靚嘅黃鱔飯，同埋佢哋有好靚嘅5杯鵝。我哋埋位，第一次嚟食啊！有咩靚推薦啊？係啊，黃鱔飯，即係呢度主要食正宗台山菜。1斤買幾斤黃鱔？1斤買1斤錢，一個黃鱔飯，5味鵝係咪馬江鵝？係。咁啊對味啊對味，我想要鵝乸得唔得？鵝咩？鵝乸。嗰啲我嗰啲唔知。之前你話我要上下裝係咪？上下裝，咁啊下裝留俾鵝乸，正常咧就肉多啲，鵝公咧就骨多啲。台山炒白珍一睇就知，好有台山味道嘅菜。等花炒雲耳。魚餅。魚餅就佢，整多個魚餅。呢份魚餅可能係我喺廣州食過最足嘅，差唔多有成20件。哇！真係冇淡水愛好者可以拒絕到4月份嘅黃鱔飯啊！香到痹嘅老友，好靚啊！呢個黃鱔飯，我哋呢度咧係1斤米1斤黃鱔。實質4月份到端午前後嘅黃鱔係最靚嘅，呢個時候啲黃鱔咧係最鮮，跟住肉最厚，而且骨比較少嘅。哇！就係嗰啲令人無法拒絕嘅香味嘅，偏乾身少少嘅，佢唔係好濕潤，嗰啲口感咧係一粒粒好分明嘅，而且佢裡面有沙薑啊各種香料，哇！嗰啖飯真係好絕。如果用一個餸嚟形容台山嘅話，我覺得呢個黃鱔飯肯定上榜。睇下佢啲黃鱔幾厚身幾靚。肉好厚，而且冇泥腥味，特別甘香嗰個味道。黃鱔飯下邊仲有主角啊！呢個鍋巴好靚啊！鍋巴反而做得差少少，佢唔係嗰啲好薄脆、好酥口嗰種口感。大個飯可以，而且佢呢度一煲咧，呢種碗仔大概可以裝個700碗啊！哇，呢個真係3碗起步啊！5杯鵝啊，正宗嘅台山鵝咧，都係用呢個馬江鵝，好有食欲。一食就知係馬江鵝，而且係偏老鵝嗰種。佢呢種食起身咧，口感係有韌度嘅，係食得到鵝嘅嗰個香味嘅。而且佢呢個5杯裡面嗰個腐乳嘅味咧係好足嘅，但係佢唔會太重。哇！呢個味道係我中意嘅，而且我好中意佢個醬汁係酸酸甜甜嗰隻，唔係講笑嚟。呢度唔食黃鱔飯，食呢個5杯鵝扒飯，哇，都係一流。呢個炒白珍咧喺唐山擺酒咧係必定有嘅呢個菜啊，屬於台山版嘅一品煲。裏面好足料啊！有啲地方咧係用魚蛋嘅，佢哋呢度用魚餅，跟住有魷魚、有臘腸、有浮皮，同埋一啲雜菜，哇，好有鑊氣呢個！呢個魚餅可能係我喺廣州見過份量最足嘅，睇下40幾蚊有差唔多成20塊，好有食慾。好彈牙呢個，而且佢係傾向嗰種自然嗰種彈牙口感，唔係話攞鹼水浸出嚟嗰種彈牙。哇！呢種好純粹，佢呢個就係顆粒感加呢個質感啊。總結落嚟呢，就係一間十分還原台山風味嘅一間餐廳，包括而家好多廣州嘅台山菜呢，都冇做呢個炒白珍啊，佢哋呢度仲有做，哇！真係一間平靚正嘅飯堂啊！